世界上冇一個人係完美的。你見到嗰啲表面好風光，好似咩都得嘅人，其實佢哋都有自己嘅煩惱同不足，只係你睇唔到啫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嗰啲所謂嘅缺點，可能正正係你最可愛嘅地方。你好緊張，好容易喊，但呢個正正代表你心地軟，重感情嘅。你好執着，好固執，但呢個正正係你堅持落去嘅動力來源。你唔擅長講好聽話，但你做嘅每一件事都好實在。啲人同你相處會覺得好安心，你唔需要變成別人眼中嘅應該，你只需要做你自己。你嘅價值唔係靠別人嘅評價來定義，你努力過、真心過、好好活過，咁就已經好夠啦。所以啊，對自己好啲，原諒自己過去嘅錯誤，接受自己現在嘅不完美，相信自己未來可以更好。你記住，你係獨一無二嘅，呢個世界上冇第二個你，唔好再為難自己啦嘛。你已經好努力，你已經好叻。